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3D 設計師 Neo 啊。咁 Procreate 咧就喺上個禮拜推出咗 5.2 嘅版本啊。咁呢個版本咧係有重大嘅升級啊。你而家可以喺 Procreate 上面為 3D 模型去上色，就好似電腦上面嘅 Substance Painter 咁啦。我哋畫完之後可以將個模型咧擺落遊戲又或者係 Animation 上面去用。係啦，每一個新嘅 3D 嘅功能咧，我都會同大家介紹啦。同時間喺 Procreate 上面成個 3D 嘅工作流程咧，我亦都會教大家嘅。咁當然啦，5.2裏邊除咗 3D 之外，亦都有第2D 嘅功能更新。咁我呢條片亦都會一次過同大家講嘅。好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啦。而家咧我就跳過去 Procreate 5.2上面 ，Procreate 就預設咗啲 3D 模型俾我哋去測試嘅。咁而家咧我就已經下載咗啲 3D 模型啦。呢度咧我揀呢個滑板啦，同大家測試。咁咧你直接用手指咧就可以旋轉嗰個畫面，咁去睇呢件 3D 物件啦。雖然咧就唔知道而家 Procreate 可以 support 到幾清嘅 texture map 啦，咁但係而家我就咁睇咧，見到好多嘅 detail 位都出得到嚟咯。相信咧對好多嘅 Pro 用家嚟講都會夠用嘅。畫之前咧需要揀嗰件物件嘅，咁呢度我揀咗塊板先啦，然後拎起支筆咧就可以直接喺塊板上面去畫啦。都真係好簡單易用啊！其實我不嬲都好欣賞 Procreate 咧喺軟件設計上面花嘅心思嘅。佢簡單嘅界面設計咧，務求令到每一個人咧只需要一行埋去，唔需要學啊，就已經自動識得用噶啦。因為所有嘅操作咧都係好直觀式嘅。如果你想去加圖落呢個滑板上面咧，亦都可以嘅。你只需要咧去右上角呢度撳 Layer 啦，咁你揀翻個 Base Layer，然之後左上角嗰度咧撳翻插入檔案或者照片。咁呢度咧，張圖就會自動放咗喺嗰個滑板上面啦。咁用兩隻手指咧，你就可以縮放張圖，咁啊擺翻自己想要嘅位。好啊，就咁啦。咁咧用咗幾秒鐘啫，已經整咗塊滑板出嚟啦。另外咧，想講一講圖層呢個位咧，同我哋本身 Procreate 就好唔同啦。而家咧佢就會擺唔同嘅物件咧，入邊都會有一啲嘅圖。呢圖咧就我哋頭先畫咗嘅嘢啦。例如呢度撳咧呢個立方體嘅公仔咧，下面就會彈咗3張圖出嚟。除咗本身嘅顏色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張粗糙度嘅圖啦，同埋金屬感嘅圖。大家可能唔係好明呢個位置啊，點解佢係一張圖？點解唔係一條 slide 包可以校個粗鞋度呢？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 mask 嚟嘅，情況咧就好似 Photoshop 入邊嘅 mask 咁啦，白色嘅地方就要嘅，黑色嘅地方就唔要嘅。呢度咧我揀咗金屬感呢張圖，然後就畫啲白色喺上面咧，就可以增強嗰個地方嘅金屬感。呢度咧試俾大家睇下啦。咁另外仲有粗糙度啦，粗糙度咧其實越高嘅話咧就會越眼面啦。咁呢度咧我可能想加50% 嘅粗糙度，我就揀一隻灰色。咁當我喺上面去畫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佢冇咁光澤啦，會眼面少少嘅。大家而家學識咗用呢3張圖咧，其實基本上大部分嘅物料你都可以畫得到噶啦。Procreate 5.2入邊咧亦都加入咗 AR 嘅功能。咁左上角呢度咧，我撳翻 3D 個 tab， 然後揀 AR 查看，你就可以將塊滑板咧 key 喺任何嘅位置啦。咁而家去試下先。依家咧我有另一塊滑板喺我前面啦，咁我試下將我啱啱畫咗呢塊滑板 key 落去先。咁啱啱將咗塊滑板出嚟咧，就會有啲細嘅，咁我要用兩隻手指調校個大細啦，擺翻好想要個位。其實我哋做完設計之後咧，設計師好多時都需要做 mock up 啦。咁其實呢個功能都幾有用噶。咁我就咁 cap 圖 send 俾個客就搞掂，乾手淨腳。除咗用 Procreate 嗰啲模型之外咧，我哋可唔可以放自己嘅模型落去呢？當然係可以啦。呢度咧介紹一個叫 Forger 嘅 app 俾大家。喺我較早之前嘅影片咧，其實有介紹過 Forger 嘅。咁但係嗰時 Forger 咧就未俾 Maxon 買噶。咁 Maxon 就係 Cinema 4D 嘅母公司嚟嘅。依家 Forger 有 Maxon 呢個背後嘅金主咧，咁我相信佢日後嘅發展咧，一定會比起 Nomascope 更加好噶啦。所以喺 iPad 上面做 3D 嘅雕塑咧，都會建議大家學 Forger 啦。Forger 咧亦都對 Procreate 嘅 support 好啲啦，因為你可以喺入邊 auto generate UV， 你需要有 UV 你先可以畫到圖嘅。Nomascope 上面咧就暫時未可以做 UV 啦，換言之咧喺 Nomas 上面做嘅任何嘢咧，都唔能夠轉過去 Procreate 上面上色啦。就當我喺 Forger 裏邊咧畫咗呢個模型啦，咁然之後我想轉過去 Procreate 嘅，咁我只需要咧撳呢度 Export， 然後 3D Model， 然後改翻名 save 落去 File 嗰度啦。
save 咗之後咧，就去 file 呢度咧揀翻頭先嘅模型，然之後 drag 過去 Procreate 嗰度，直接掉上去。係啦，咁已經 import 咗啦。我哋撳一撳呢度，咁你見到咧個模型就轉咗過嚟呢邊啦。用呢一個 workflow 咧，你就可以喺 iPad 上面去雕塑完之後，就直接喺上面再做上色。隨住呢個 Procreate 5.2嘅推出咧，大家見到喺 iPad 上面做 3D 咧越嚟越完善啊！真係有好多工作咧可以搬喺 iPad 上面去做到啦。嗱，可能有啲 Pro 嘅用家啦，你自己可能有啲 texture map， 可能係 color 啊、metallic 啊或者 roughness map， 你想加上去咧 ，Procreate 5.2裏邊咧亦都做得到嘅。咁喺 3D 呢個 tab 度咧，你會見到一個叫 2D 紋理嘅掣，咁你開咗佢之後咧，你就會入咗呢個 UV map 嘅模式啦。咁你喺度加翻你頭先自己嘅圖片落去，然後刪咗個 2D 紋理嘅模式，咁你就會為呢個模型咧上咗顏色噶啦。其實好多時要做嘢嘅時候咧，就好少話真係由零開始做嘅，好多時都會係可能係買一啲嘅模型，然之後要修改啦。咁依家 iPad 上面可以修改 3D 模型咧，我就應該日後都會選擇用 iPad 啦，因為我個人係中意用 Apple Pencil 去做版繪嘅，我覺得佢個觸感係比起蛙琴嘅版咧更加好添。Procreate 5.2入邊咧喺 Brush 入邊亦都加入咗材質嘅功能啦，呢度試俾大家睇。譬如呢隻眼珠咧，我想佢多啲光澤啦，咁我撳呢個 Brush Stroke 入邊咧，你見到多咗個材質嘅 tab 啦，呢度咧可以調校你個 brush 嘅金屬感啦，同埋粗糙度啦，同頭先講嘅概念一樣嘅。咁呢度譬如我推爆嗰個金屬感嘅，右手面咧你可以即場去試下支筆啦。咁又或者呢個粗糙度呢度咧，我校到最低嘅話咧，你就會見到直情可以做到一個好似鏡面嘅效果啦。咁我喺呢個眼珠呢度咧直接畫咧，就會見到個光澤喺度啦。喺 5.2 嘅更新裏邊咧，你亦都可以去調節嗰個燈光啦，同埋環境光嘅。左上角呢個 3D 嘅 tab 嗰度揀編輯照明及環境，你就會見到咧多咗一個 box 喺度啦。咁呢啲一個 box 其實就係燈嚟嘅，咁你可以隨意擺個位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嗰啲燈光係實時嘅，咁你可以調校個強度啦，可以做一啲簡單嘅 lighting design 啦。咁譬如呢度 key light 側邊又加盞 side light 咁樣。可能打翻啲 detail 出嚟，咁除咗強度之外咧，其實仲可以調校個顏色嘅。譬如呢度 key light 我就想整藍少少 ，side light 就用翻啲暖色，做翻個對比喺度。其實以一個$9.9嘅軟件咧，可以做到咁多嘢，我真係覺得係超值嘅呢個 app。右上角呢度咧可以調節個環境光啦，咁你可以調節嗰個光暗。或者下面都有唔同嘅場景可以俾你去切換嘅。呢度我 set 一 set 個背景啦，咁你更加會見到嗰個分別啦。主要係啲 shadow 位會唔同咗顏色嘅。如果你模型入邊有好多金屬啦，有好多反射喺度嘅，你就會見到個分別更加大嘅。嗱，我哋睇埋 export 呢度啦。咁 3D 模型咧，我哋可以 export 做 OBJ 啦，又或者如果你係想純粹係平面一張圖咧，亦都可以 export 做 JPEG、PNG 咁啦。嗱，幾得意嘅就係呢個動畫 GIF 呢度咧。你可以 generate 一個 3D 嘅動畫，咁就會喺度轉下轉下咁樣。咁隔籬有啲數值可以俾你調節嗰個動畫嘅速度啦、快慢啦各樣嘢，或者個 animation 嘅方式都可以轉嘅。不過始終喺 iPad 上面咧就未有 rendering 啦，即係唔會有掃光，唔會有 ray trace 嗰樣嘢。咁所以始終出嚟個效果咧都係冇喺電腦上面做得咁靚啦。咁但係而家喺 iPad 上面你可以做到建模同埋上色嘅話咧，其實已經係好幫到手噶啦。咁可能係喺 iPad 上面做完個模型之後，再轉翻過去電腦嗰度再做 rendering 啦。咁其實呢個 workflow 都幫我哋慳咗好多時間啦。做嘢咧唔需要再黐住部電腦啦，可以用 iPad Pro 啦，甚至乎咧用更加細嘅 iPad Mini 都可以做得到。所以 Procreate 呢個5.2嘅更新咧，真係為我哋 3D artist 咧帶嚟好多嘅方便。好啦，咁 3D 部分咧都差唔多啦，跟住嚟咧就講下其他嘅功能。依家咧，大家可以喺 Procreate 裏邊咧去編輯 PDF 啦。你可以直接喺 file 嗰度掉個 PDF 落去 Procreate， 咁就會自動匯入咗啦。咁入到嚟之後咧，你會見到下面多咗呢條 bar 嘅。咁呢條 bar 咧就代表住唔同嘅頁面啦。PDF 入邊嘅圖層亦都同畫畫嘅圖層有啲唔同啦。咁每一個圖層咧就代表一頁啦。咁如果我想加一個空白頁咧，我就咁加一個 layer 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唔係想開個新嘅分頁，你想喺呢一頁度開個新嘅圖層，你應該點做呢？你只需要將呢個新嘅圖層呢同下面嗰個圖層 group 埋一齊，咁你就可以喺同一頁嗰度分圖層去畫嘢啦。
其實 iPadOS 本身佢 file 嗰度都可以直接喺上面畫嘢嘅，咁但係當然就冇 Procreate 上面畫嘢咁專業啦，有咁多 brushstroke 你可以用啦。甚至乎如果你係會喺 Procreate 上面去畫漫畫呢，呢個功能對你嚟講一定會更加方便啦，因為你之後唔再需要一頁紙就一個新嘅 Artboard 咁麻煩啦。至於 save 個 PDF 咧，操作一樣好簡單啦，你只需要喺左上角上面撳個士巴拿啦，然之後喺下面嗰度咧撳 PDF， 跟住咧你就可以 export 到一個有多個分頁嘅 PDF 噶啦。喺 5.2 裏邊咧，你個筆頭嘅大小同埋透明度咧都可以加 bookmark。你見到如果我撳呢個加號仔咧，佢就會喺呢個位置度加咗 bookmark 啦。有咗呢個功能之後咧，我就唔需要再擔心我之後畫其他嘢會翻唔翻去之前嗰個筆頭嘅 size 啦。仲有一個新功能咧，就係佢 brushstroke 呢度咧加入咗一個最近嘅 tab 啦，咁你可以睇翻你最近用過嘅一啲 brushstroke，咁就唔使成日失魂魚唔知個 brushstroke 擺咗喺邊啦。當然啦，如果你想揾翻呢個 brushstroke 本身嘅位置咧，你可以 swap 過去，然之後撳查看咧，咁就可以揾得翻噶啦。仲有而家嘅 effect 咧，你可以用 brushstroke 去加上去啦。咁譬如呢個模糊咧，你就唔需要畫成張相都模糊啦，你可以揀一個 brush， 然之後咧將呢個模糊嘅效果咧游上去嘅。同埋喺手勢控制嗰度咧，你而家可以 set 個 quick menu 啦。我自己咧就 set 咗左手邊嗰粒掣加 Apple Pencil 啦。咁我篤一下你就見到一個 quick menu 彈咗出嚟。咁上面咧，我可能可以建立新嘅圖層啊，或者向下合併啲圖層諸如此類嘅。同埋呢個版本咧，可以比之前畫得更加多嘅圖層嘅。咁譬如以我呢個 iPad Pro M1 版 16GB RAM 為例啦，咁我340×1160 72dpi 咧就可以畫到222個圖層。同埋有個都幾犀利嘅功能啦，咁就係一啲輔助使用嘅功能嚟嘅，咁可以咧形容個顏色俾你聽。譬如呢一度咧，我攞個 Color Picker 去揀嗰啲位置咧，我可以睇到嗰個顏色嘅名嘅。仲有右手邊個調色板咧，你都見到啲顏色係加咗啲名嘅 label 上去啦，咁就幫助一啲有特殊需要嘅人去睇顏色嘅。好啦，我哋今日咧講呢個 Procreate 5.2嘅更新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大家咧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問咧，可以下面留言話我知啦。又要講個台詞啦。咁啊，大家如果覺得我今日呢條影片係幫到你中意我呢條影片咧，請你幫我做3樣嘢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讚好今日呢條影片，第二樣嘢咧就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第三樣嘢咧就係記住打開個鐘仔。咁我下一次推出影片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好啦，咁我係 Neo， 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